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東東雲吞麵啦。遇上痛症咧，每個人咧都一定會經歷得到噶啦。痛係睇下喺邊度痛出嚟嘅啫。以日常生活為例啊，我哋好多時都會頭痛、瞓喺頸、膊頭痛、腰痛、脊椎痛、腳痛、手痛等等。一痛起上嚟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嘅起居噶啦。你會冇心機去應酬啦，冇心機去做嘢啦，只係希望盡快咧去解決嗰個痛症。以醫護嘅工作者為例啊，醫護行業咧好多時咧都要翻shift 啦，我哋最常就係 PA night 啦，期間咧你可以瞓覺嘅時間咧，可能只係中間只係3-4個鐘頭，所以咧經常都會瞓得唔好啊，引致咧成日腰酸背痛。我哋最常見咧就係瞓喺頸啦。醫護行業咧其實都係一個體力勞動嘅工作嚟嘅，我哋每一日都經常咧要幫人換片啦、轉身啦、起床啦、扶抱啦。以安老院舍為例啊，你一個人咧可能都要照顧咧30幾、40幾日。假設一半行得走得，一半臥床，其實咧你都要幫10幾20個人咧，每一日去做幾次嘅扶抱。所以醫護工作者佢哋嘅脊椎啦、膊頭啦、手腕嗰啲咧，好多時咧都係會勞損。第三啊，醫護人員咧其實真係好繁忙。以護士為例啊，每一日要派藥啦、執藥啦、核藥啦、洗傷口啦，要跟醫生啦。遇到突發嘅情況咧，亦都即刻要去急救同埋處理添。經常咧就只係騰嚟騰去、騰嚟騰去，冇乜機會坐啊。好多時都會令到自己嘅腳部啦會有酸痛感啦。呢啲咧全部都係醫護人員咧最真實嘅一啲情況啦。作為醫護工作者嘅話咧，你一定會明白噶啦。就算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啦，我哋一定會去做下運動啦、健身啊、跑步啊。有時用錯力或者太過激烈嘅話咧，亦都會令到咧自己肌肉勞損嘅。之前自己都有參加過好多次嘅慈善跑啊，同埋馬拉松啦。參賽前同埋參賽後啦，你都要去拉筋啦，同埋鬆筋啦。完咗之後咧，自己咧都需要咧揾一啲膏貼啊、止痛膏啊、按摩膏咧去舒緩翻自己嘅痛楚嘅。面對住種種嘅痛症咧，日常生活當中啦，自己點樣去解決咧？今日我可以推介俾大家咧，我日常生活經常用嘅一啲產品。希望經過今次嘅介紹啦，會令到大家咧有所體會啦。可以多多嘗試下啦。以上啦4種啦就經常用嘅產品嚟嘅。金門強效一條筋啦，係唯一咧有香港醫護學會咧認可嘅品牌嚟嘅。亦都係咧經過醫護人員嘅實測之後，97% 嘅用家咧，亦都係認同咧可以擊退啦多種嘅肌肉筋骨嘅痛楚嘅。每一次收工啦，就好似成身咧都散咗咁樣，都會好不自覺咧就瞓咗喺梳化啦休息啦。咁之後咧就瀨嘢啦，瞓得唔好，姿勢差，咁就會瞓喺頸咯。所以幸好啦，有佢哋嘅幫手，金門強效一條筋嘅止痛貼，每一次咧瞓覺之前啦敷一敷，令到肌肉咧可以得到放鬆啦，同埋舒緩，亦都可以針對住你嘅痛症咧去貼唔同嘅部位啦。平時喺香港幾潮濕啊，貼完之後咧亦都係可以將到我哋嘅濕氣啦可以釋放出嚟嘅。就算咧黐成晚咧都冇問題啊，喺你瞓醒之後啦，第二朝咧搣翻咧就可以啦。藍色呢一隻啦就係涼感嘅配方啦，而紅色呢一隻啦就係溫感嘅配方啦。裏面咧亦都添加咗啦薑黃嘅成分，絕對咧可以舒緩我哋嘅血氣運行，幫我哋驅寒除濕。啱啱有所講啦，我哋每一日咧工作咧都經常要行嚟行去咁啊，腳部嘅酸痛感咧就要靠佢啦。最中意咧就係佢呢個5G 嘅設計啊，可以幫我哋咧有個按摩嘅功效啊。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涼感嘅配方，可以做到一個消炎防腫嘅功效。一支咧就搞掂晒肌肉關節、靜脈同埋淋巴嘅問題嘅。有時啦，我喺翻工啦，見到咧有啲老人家因為成日坐啊，咁亦都會有水腫嘅問題。佢哋嘅屋企人啦，都係會用翻呢支咧，同佢爹哋媽咪啦去按摩，舒緩翻佢哋嘅痛楚，增強佢哋嘅血液循環，防止翻水腫嘅情況出現嘅。啱啱就有講到啦，我哋經常咧每一日咧都要進行扶抱嘅，又要過床啊，又要換片啊，又要洗傷口啊，會肌肉勞損啦。遇到呢啲情況，我就會用翻呢支啦，金門強效滲透鎮痛露。佢好快咧就會滲透啦，無聲無味，唔會俾人覺得咧搽咗之後，哇一啖就咁藥油味啊！呢款嘅配方啦，除咗一條筋啦，加入咗 Hotfos 專利溫和暖感配方。唔單止啦，抗炎止痛啦，仲可以加速咧血液嘅循環，加速修復嘅添。以金門強效一條筋嘅產品為例啦，我哋通常咧都會分冷敷同埋熱敷嘅。呢兩隻啦，我哋歸納為咧冷敷，而呢兩隻咧我哋歸納為咧
熱敷。當遇到咧急性嘅痛症同埋發炎嘅初期咧，我哋通常咧都係會用冷敷嘅，通過啦血管嘅收縮啦，血液循環啦比較慢啦，減慢炎症嘅擴散，用涼感嘅產品啦，正正就可以做到咧消炎啦、舒緩嘅功效啦。相反啦，如果你係一啲長期嘅肌肉勞損啦、慢性嘅痛症啦，熱敷嘅配方咧就好啱使啦。我哋經常會聽到啦，冷縮熱脹嘛，熱嘅產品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血管咧擴張啦，加速我哋嘅血液循環，帶走一啲啦修復組織嘅廢物，減慢咗一啲啦長期繃緊啦、好僵硬嘅一啲部位啊。涼感啦同埋暖感嘅產品咧，其實都可以交替咁去並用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咧有齊嘅話咧，就可以萬無一失啦。大家唔好以為啦，我係護士啦，就經常咧會推介好多藥性嘅產品俾大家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食得藥多咧係好有副作用嘅，所以我都會睇佢藥物標籤啦，有一啲天然草本嘅成分推介俾大家嘅。金門強效一條根啦系列嘅產品咧，全部咧都係冇藥性嘅成分，採用嘅咧只係台灣金門最出名嘅一條根裡面嘅成分。中西都有研究去實測，具備啦有天然抗熱止痛、抗風濕嘅功效嘅，所以真係效能啦同埋安全性咧可以同時咧備用嘅。咁好用嘅嘢喺全線嘅萬寧咧就可以買得到啦，大家快啲嚟試下啦！我信金門強效一條根，直擊痛根，治本治根。